你好啊，今日為大家介紹一個 Cube 嘅，咁就而家裝咗個 pedal box 落去啦，咁而家就車主同我哋試一試車。我哋而家叫 Cube 幾多代啊？09年呢個係212，最下一代啦。最下一代 ，OK， 即係而家現今行緊嘅型號啦，係嘛？冇錯。OK。呢頭先起咗下部，頭先有啲咩感覺啊？敏捷咗嘅係。嚇，敏捷咗 ，OK。即係再快咗啲，即係本身之前係有啲立噶嘛。係啊，而家就輕柔好多啊，應該隻腳就。我就唔可以咁大力。嚇，好。因為我知道你呢套型號都等咗一段時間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係啊。所以而家 launch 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即刻裝咗落去試啦。冇錯。我哋都好啦。你可以試下深層啲尾油啦，冇問題嘅。係咪嚟得好啲啊？我哋轉油啊，可以轉油就會可以試一試少斜路，係啦。即刻谷咗，快咗。係咪啊？有啲咩唔同啊？喺你嘅感受。我唔使地板油啦，即係雖然呢度唔係好斜，呢度本身都唔使地板油，但係我感覺上係你再本身踩油，譬如係踩50% 嘅呢度，你而家踩我諗20幾啊得，即係踩少一半。所以頭先阿師傅都叫我坐後少少再試咧，就啱啱好啦而家。即係舒服咗，可以 relax 啲就可以，係啦。即係俾有個感覺會強咗啦。冇錯。踩油會好力咗，即係會好行咗。係，因為本身我就係同啲 friend 一齊揸開，佢唔係揸呢部嘅，揸福士嗰啲嘅，又係裝咗咧，咁跟住我唔夠佢玩噶，本身架車本身已經唔夠佢玩噶啦，而家直情係踩地板油，其實因為一踩地板油嗰一下咧，個感覺就係佢都唔去嘅，可以溝通唔到啊。係啊，而家咧就將個遲緩我哋係解決咗，咁其實你俾每一下嘅感覺咧，其實直接好多噶啦，已經唔使俾原廠寫定咗個 program 俾你行個 delay， 所以爭好遠。係啦，咁等我哋上去埋試斜路啊嚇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到呢個路段咧，就係上嗰條斜路啦。咁啊，睇下車主裝咗個 pedal box 感受，睇下會唔會係好咗啦嚇。上車係唔同咗，上車個感覺咧係，即係真係去啊，唔使地板油啊！之前我行開呢條路咧，真係要少少地板油。呢條係叫咩路啊？咁樣呢條係去寶達村，去翠林㗎，喺寶林嗰度。OK。即係而家我踩深話要出 brake 添啦呢度，我踩深少少已經去得咁勁啦。如果唔係架小巴，我再去得勁。嗱，等間可以試埋起步，咁我哋就完成我哋呢個試車旅程啦。咁睇下感受下起步喺斜路度會唔會有幫助到你咯？係啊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試試起步啦。喺斜路加速性咧，會唔會肯上啲啊？而家會啊，即係快咗嘅個感覺係。即係頭先嘅起步感覺咧，都係嘅，即係佢，因為我頭碌車啊嘛。我覺得佢係自動喺翻個頭碌個動力，你 feel 到個感覺喺前面咁樣。係，即係好似呢度我頭先俾好少，而家我俾得多少少，我已經可以即刻追翻上去前面。而家因為呢度斜，呢度都唔係簡單嘅，呢度好斜啊。呢度唔使掉頭喎，唔使掉頭。係啊，呢度而家改咗路啦，睇住小心停俾佢。